俾你睇凳底。哇，咁多嘢嘅，都係咗辣條。係啊，仲有咩啊？仲有支姜茶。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啊！專登買俾你㗎。係咪又要我洗碗啊？今晚咧就唔使你洗碗啦，我洗就得啦。你只要陪我睇一場電影就得啦。真係㗎，表哥咁好嘅。表哥唔同一定睇呢啲嘅啫，玩咁大。嗱，點樣啊？一台大眼層 XD Ultra 投影儀投出來畫面，是不是很真實？但係恐怖片使唔使咁清啊？我真係好驚啊！咁都冇辦法噶喎，因為個亮度有1700 CVIA 流明，而且原生佢就有1080P 嘅分辨率，就算你點調啊，佢都只會更清嘅咋。點解唔攞嚟打機，攞嚟睇恐怖片嘅？你先關咗佢啦。你確定咗啦？咩意思啊，陳姐？係咩意思啊？看得面積越小，我就越不怕。不行，我還是把耳朵堵住吧。各種花式看法。姐姐咧？哇！呢度都有嘅。表哥唔得，太黑啦，等住睇話啊！我翻去瞓陣先啦。唔使驚，呢台 X7D Ultra 咧唔止清晰度高，仲增加咗低波段藍光折紙隔離片，同埋智能放射眼功能。你放心睇啦。表哥俾我好好地瞓覺唔得咩？點唔得咧？你睇下。冇辦法噶喎，鬼叫呢台嘢配咗一個210度可調節嘅雲台支架。我驚啊，表哥。然之後咧，就嚟同你瞓。但我冇位瞓喎，嗱，得兩個位。嗱，你今日就喺度瞓啦，守住個門口都安心啲啊，冇咁驚。嚇？快啲瞓啦啦！喂喂喂，嗰個小朋友出嚟，喂！我仲未入去啊！